今朝嘅早餐蛋撻啦、腸仔包兩個唔同款嘅，樓下麵包鋪買嘅。Hello， 大家，今日係2025年嘅12月1號。12月本來應該係一個大家都會幾期待嘅月份啦，畢竟有好多嘅節日。咁但係相信今年嘅12月咧，對於絕大部分嘅香港人嚟講咧，都係非常沉重嘅一個年尾啦。我自己同埋身邊好多嘅朋友都因為香港今次嘅呢一個災難係覺得好傷心啦，好悲傷啦，所以今次嘅呢個 Vlogmas 咧都會有別於以往好喜慶嘅氛圍啦，可能都係會比較平實一啲。咁 Vlogmas 係啲咩呢？其實佢就係一個都幾多外國 YouTuber 每年會喺12月份參與嘅一個挑戰嚟嘅。由12月嘅1號至到24號，每日都拍 Vlog，一日出一條片。每年都會有觀眾問我要唔要做呢個挑戰啦，我都係覺得哇好難，我應該做唔到啊咁樣。咁但係今年呢，我就好想試下今個12月份去做呢一個挑戰，可能會係每一日都好平淡，但係都想喺呢一個非常時期可以俾多一啲陪伴我啲觀眾。今日係出醒日，普通嘅日常，會見朋友啦，同埋去換指甲啦，又極度核突啦。慣唔慣啊？但係都係住呢區嘅不嬲。唔係㗎，我喺出面搬入嚟，同我之前一樣，都唔翻啦咁樣。都幾怪，因為我中意靜，係啊，我就係中意靜。都幾涼嘅。係啊，你係咯，你話穩陣啲。係咯，好啦，拜拜，下次見。啱啱先發現自己又唔記得戴 con， 又唔記得戴眼鏡，所以我依家嘅視力係-175度。請協助保持車站入口及大堂暢順整潔。頭先係整咗款超得意，係點㗎？星光和聖誕款，超靚。超得意喎，勁靚啊！2013年報9000萬，顧問費就係收18萬，比例係少於1%，正常顧問費係應該要有1成左右，即係900萬。整完指甲啦，依家咧就要去尖沙咀。唔該晒。Woke up to the golden light. Soft breeze dancing feels so right. Coffee steaming, sky so blue. And every little thing reminds me of you. We take it slow, just you and me. Barefoot, walking by the sea. Feel the rhythm. Hello，好 thank you。到達咗 Believe Me 啦，個頭扁晒。嚟做 facial 啦，我而家好似一粒雞蛋。Worries fade, just enjoy the ride. Hold my hand, let's 拜拜。
做完 facial 啦，難得出嚟尖沙咀咧，想帶大家去食我好中意食嘅魚蛋。出開嚟尖沙咀咧，我都會去買嚟食嘅，因為我係好中意食魚蛋嘅人嚟。即係如果魚蛋派同燒賣派，我絕對就係魚蛋派嘅人咁樣咯。一定要落勁多甜醬先好食㗎，大家。唔該晒。買完魚蛋買咗成40蚊，依家咧就等緊的士，之後就去 Gigi 屋企。因為依家搬離開咗市區，每一次出街咧對我嚟講都係出醒咁樣，所以我就會安排好晒所有嘢喺同一日入面做。例如係見朋友都係，永遠咧買完嘢食最期待就係翻去打開個盒。Oh, the moments we keep like a melody, singing soft in the ocean breeze. 안녕하세요。 Let the river flow. Love will guide us where we need to go. 呢隻係 Gigi 隻貓嘅 Tiger，出咗名最嗲最煩的貓。好多嘢講㗎佢。呢個係隻 Teddy， Through the seasons, 咁乖嘅你。 every sunset you'll be here. 終於食我嘅魚蛋。我哋依家嚟嗌外賣啦！我哋上次又食呢間，今次又食呢間。大家平時同 friend 嗌外賣係咪都係食嚟食去同一間？我自己一個人食都係食嚟食去都係同都係呢間。你嘅飯堂好耐冇嗌過外賣啦。你知我今朝一瞓醒諗到我今日有得食外賣，我就覺得好期待。 Fight, I'll stand with you and hold you tight. Lean on my love when you're losing your way. I'll be your shelter. I'll help you stay through every storm, through sky. 耶！嚟食晚餐啦，開飯啦。每次都係食呢兩個㗎啦。係啊，唔單止係食呢間，仲要係食呢個飯。我呢個係蟹粉豆腐鍋飯，呢個係咩啊？白咖喱豬扒飯，哇！跟住呢個係第一次叫嘅。哇！燒粟米，粟米正啊！哇！俾啲掌聲啊！詞。表格唔單止要求你填寫個人資料，竟然仲要求你嘅銀行戶口、信用卡號碼，甚至係提款密碼同埋驗證碼。從大埔火災已經令好多災民喺一夜之間一貧如洗，而佢哋僅餘嘅銀行存款同埋援助金，好可能係佢哋劫後餘生嘅最後希望嚟嘅。但係呢啲騙徒拜拜。翻嚟啦，妹妹嚇！翻到屋企啦，呢隻嘢即刻衝埋嚟。Vlogmas 嘅第一集非常之日常嘅一日。其實今日全日落嚟，無論係我去整指甲又好啦，我同朋友見面又好啦。大家都係如常地生活，但係大家嘅關心討論嘅話題都係離不開火災呢件事。我自己都有思考過，而家嘅社會氣氛係咪唔適合去開始本來計劃咗嘅呢一個 Vlogmas 啊？但係後來我諗到嘅就係，或者而家呢個時候都會需要一啲角色係提供一個俾大家平靜落嚟，或者係抽離一下，轉換一下心情嘅幾分鐘。Vlogmas 係1號拍到去24號啦。如無意外咧，今個月份我嘅 channel 至少會有24條片。我打算將今個12月份嘅 Google AdSense 所有 YouTube 收益咧都會全數捐出去支援大埔火災。目前我計劃平均分成3部分嘅捐款，第一部分係俾仁濟醫院提供俾災民最實質嘅支援，第二部分係俾亞郡屋同埋無手去救援受災戶嘅動物，第三部分嘅捐款係俾我哋嘅香港英雄殉職嘅
嘅消防員何偉豪先生佢嘅家屬。呢啲錢唔係一個好大嘅數目，但我都希望透過自己行動去鼓勵我自己嘅觀眾，莫因善小而不為。呢件事嘅發生，大家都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啦，都係更加提醒咗我哋珍惜眼前人嘅重要性。知道有部分人甚至身邊嘅朋友都會責怪自己唔能夠喺災情第一時間出嚟幫手，但係我哋都要先好好照顧好自己嘅情緒，呢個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事。所以呢段時間如果係能夠每晚可以提供10零分鐘嘅時間俾我嘅觀眾，可能一個喘息嘅空間又好，去放空嘅時間又好，又或者好似有個人陪你隔空傾下偈、食下飯，好普通咁樣過一日，一個好微小嘅陪伴。我覺得呢個係我作為影片創作者以我能力做得到嘅事咯。所以如果你夜晚想揾個人同你傾下偈，又或者聽個人噏下啲廢話，有個人陪下你嘅話，你都可以撳入嚟呢度。又或者有啲想抒發嘅感受，你覺得冇人聽你講嘅話，或者你唔好意思同身邊朋友傾嘅話，都可以喺下面留言一齊傾訴。係咯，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我哋聽晚再見，拜拜。